我首新歌《Lay Your Head on Me》。班底咧就首先就作曲就係 T 媽同埋 Matt Chow 啦，咁跟住編曲 Matt Chow 啦，詞咧就係陳詠謙啦，監製就係 T 媽啦。咁我覺得今次 MV 其中一個最想講嘅就係唔同關係嘅依靠啦。咁其實喺我人生嘅階段都有好多唔同嘅關係啦，即係除咗親情啊、友情之外。咁我覺得，譬如同 fans 之間嘅依靠嘅關係，都係其中一個關係啦。咁所以都好想藉住呢首歌去表達唔同嘅依靠嘅關係。當你需要嘅時候，總會大家都會出現咁啦。咁我覺得一對情侶或者夫妻相處嘅之道，就係最重要就係互相尊重啦。有時亦都要俾心機去，俾花啲心思去經營兩個人嘅關係啦，就唔好慢慢習慣咗段關係啦。咁所以有時都要俾啲 surprise 啊，或者新鮮感俾大家咁啦。